跟住介紹呢件 T 恤，布料咧同之前介紹過嗰件勁舒服原身企領 T 恤咧係一樣嘅，所以呢件咧都一樣係勁舒服嘅。橄欖色啦，個色都好靚嘅。佢個三角咧就做咗撞布嘅，撞咗呢個梳織布啦，索聲比較厚身嘅布料啦。咁入邊咧就係有橡筋啦，兩邊都有呢個 stopper 去俾你 adjust 個橡筋啦。你想束到幾緊幾鬆都 OK 嘅，束少少已經好好睇咯。有呢個少少泡泡腳嘅效果，側邊睇到好靚。大領嘅 detail，佢個領咧雖然佢都係一個企領啦，但係咧佢個領唔係圍住條頸嗰啲好局促嗰啲咯，佢呢個領咧係由呢度開始係做低咗咯，個領嘅膊線係做低咗啦，去到膊頭上面啦，咁所以咧佢又係勁舒服咯，一啲都唔會箍住條頸啦，係你唔覺得自己着咗一個企領咁樣，自然墜落嚟咁樣啦，你唔使特登整佢嘅，佢自然墜落嚟都好靚噶啦，咁又都幾好咯，冬天嘅話又唔會驚凍親條頸啊，但係又勁舒服，同埋佢個 fit 咧都做得好鬆動，好舒服咯，好舒服啊真係，今次咧好似好多款都係必買咁啊，大家點算啊大家？因為我今次真係好俾心機去揀款啊，可能係有史以嚟咧 drop 得最多款嘅一次款，即係買咗翻嚟試咗，覺得唔係好滿意嘅，決定唔想揀嘅款啦，我 drop 咗好多，drop 咗差唔多一半，先至揀到而家介紹俾大家嘅 collection。